呢個位置咧就138萬咧就可以買到別墅啦。嗱，我買100萬成交啊！屌你！嗱，呢個位置咧就138萬咧就可以買到一間別墅啦。我哋5月份嗰陣時咧，其實已經過嚟拍過嘅。咁呢度咧就係岑灣嘅時代南灣北岸啦。咁呢個盤咧就成個盤咧就當時我哋5月份過嚟拍嗰陣時咧，最平總價賣嘅上碟別墅咧都要去到168萬成交嘅。嗱，咁喺我右手邊咧就係我上次拍嘅呢個連排別墅啦。800萬帶埋家私家電所有嘅，全部都可以買得到啦。咁而家咧就700零萬就可以買得到。OK， 咁我哋而家咧都係拍翻上碟，上碟係我上次未拍過嘅，只不過報個總價嘅啫。咁我哋過咗3到4個月嘅時間啦，就跌咗成30萬嘅，而且咧係可以選擇裝修嘅。大裝修咧就168萬就可以買到上碟嘅別墅啦。嗱，咁喺呢個位置咧，佢係直接有香港嘅車咧，直接翻香港嘅，30分鐘咧就可以翻得到噶啦。而且樓下咧自己嘅商業綜合體咧，係明年嘅年初咧就會正式交付嘅啦。樓下仲有埋1+1超市，對面仲有商業街同埋街市嘅，係好旺嘅一個區。係岑灣嚟講咧係正中心噶啦。點解咁多香港人會選擇岑灣、深鄉、中山呢啲區域過嚟退休養老咧，或者係居住？係因為我哋頭先去飲咗餐茶過嚟咧，搞個餸、飲茶加埋茶位費，4個人食咗184蚊嘅啫。咁呢一餐咧，基本上如果放喺香港，我諗至少都300-400蚊起步啦。如果放喺珠海就200零蚊走唔甩嘅。所以呢個物價都好平嘅。再講埋咧，我哋呢個下面嘅位置咧，仲有埋好多嘅一個街鋪啦，咁都係好旺嘅，非常之旺噶啦。咁喺呢成個區嘅話咧，我可以話係珠海中山最平最低總價嘅別墅盤，而且係帶埋裝修嘅，跌咗30萬。咁而家咧買係最好時嘅，因為點解咧？我哋頭先計過，如果上碟200平方，138萬咧，折翻落嚟6000零蚊1平方嘅咋。咁筍嘅盤咧，一定要分享俾我哋啲粉絲朋友睇一睇先。我哋事不宜遲 ，Let's go 睇一睇示範單位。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19棟嘅5樓啦，501嘅呢個單位。咁我哋見到呢部 lift 咧就係1梯2伙嘅。我哋而家就打開501呢度門，呢個面積咧就係168平方嘅，總價就155，直接就可以成交啦，155萬。咁圍翻嘅單價咧就9000零蚊一方嘅。咁佢咧就總共有5間房嘅，5房2廳2衛嘅。大家入到嚟可以見到咧，佢係做咗一個6米層高嘅中空吊頂。我哋普通嘅住宅咧只有2.9米到3.1米嘅層高嘅啫。咁呢種咧，因為係碟墅嘅上碟，咁所以先可以做得咁高嘅一個客廳嘅上面嘅高度啦。咁所以咧係好舒適嘅，唔使咁壓抑噶嘛。成個設計咧係宋式家具係設計嘅。呢個係帶咗裝修㗎嚇。咁佢示範單位咧，其實呢一間咧已經係賣咗㗎啦。咁我哋下個月咧就要交付俾業主嘅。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最尾一期拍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做咗一個圓台，總共咧就有6個人坐嘅大圓台啦。佢係客廳連埋餐廳一齊嘅。成個整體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廚房，哇！過嚟呢度煮飯啊，真係可以入嚟跳舞啦。因為成個空間真係好大。閂開門嘅3面門嘅一個雪櫃位都得啦，唔止窗開門啊。咁每一個地方咧，佢都設置咗窗嘅。因為我哋嘅碟墅咧係成一棟上嚟咧，係左右兩邊分開都有別墅嘅。咁所以佢哋啲窗位咧都比較多嘅，係要保證我哋嘅採光。成個背景咧，佢都做得非常之靚嘅。呢間房咧，佢就做成咗一個書房啦。
就唔係擺置床啊喺呢度嘅，係其中一間房間，呢個係第一間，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嗱，咁睇完呢度咧，其實樓下有3間房嚇，樓下有3間房啊，呢個係公共嘅洗手間，做咗公室分離嘅。個洗手盆我覺得會細少少嚇，呢個洗手盆啊，入面嘅空間咧就 OK 嘅，夠用嘅。咁當然啦，到時我哋如果毛坯嘅話咧，到時可以喺下面改造成套房啊，呢啲都係可以嘅。啊，呢個係其中一間房，整體嘅3邊落2個床頭櫃，3邊落1面窗，全部係冇問題嘅。啊，夠用㗎啦，基本上。睇完呢間咧，仲有一間係連埋露台嘅間房。嗱，呢間房就比較得意啦，因為我哋喺5樓嘅位置啊嘛。咁其實呢間房咧就連埋出去出邊嘅露台嘅，整體空間同隔離嗰間房係一樣大嘅。啊，但係咧就有俾我哋嘆下咖啡啊，出咗嚟曬下太陽啊、陽光啊呢啲咁嘅露台仔俾我哋用啦。嗱，可以望落去下面嘅景觀啦。啊，隔離呢啲咧就係我哋嘅下碟啦。佢成個外觀都唔錯嘅，因為佢成個外觀咧係採用咗一個歐式嘅風格去打造嘅。下面3間房，上面有2間房嘅，但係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打造成一個大嘅套房啊！佢成個設計咧係好靚嘅。我最中意嘅咧係佢呢度嘅樓梯，我哋咁樣上嚟嘅呢個樓梯咧，其實係可以影一影嘅。佢成個 L 型嘅玻璃咧，玻璃窗咧係全部透明嘅，可以俾我哋見到嘅採光咧，同埋個視野咧係好闊落。咁佢因為佢嘅層高咧成6米高嘅，咁所以呢一排嘅 L 型嘅玻璃窗咧就真係做得非常之震撼啦。我係最中意呢個玻璃窗嘅，咁亦都係最大嘅賣點就係佢呢個設計啦。嗱，佢上面呢個位有啲嘥咗嘅，個人建議下，如果你真係上咗嚟就要房間嘅，唔需要呢啲公共空間嘅，你直接呢度連埋入面做埋一個大嘅房間都可以嘅。因為呢個位置係我覺得係有啲嘥咗，可以封咗埋呢個成個位啊嘛。嗱，我點解話呢成個2樓咧係做咗一個大套間咧？呢度主門口入，咁入到嚟咧係整體嘅一個房間嘅空間啦。嗱，入到嚟咧就洗手間喺出邊嘅。嗱，因為佢係整體嘅大套間嚇，咁所以佢做咗一個洗手間喺出邊嘅。當然我哋唔使去根據佢嘅設計嚟做嘅，我哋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嚟做設計，日後裝修嚇。嗱，咁呢個係大嘅房間啦。咁佢第2個房間喺邊度咧？第2個房間其實喺出邊嘅，咁所以呢個房間就細少少。我頭先話出邊呢個位置咧係嘥咗嘅，佢當然都可以打開門，但係我覺得唔需要咯，因為房間咁樣嘅話隱私度係好差嘅，明唔明啊？所以就封咗呢成個位咧，呢個空間就好大啦。啊，你加埋個廁所都夠，因為個人覺得豪宅你應該係廁所係大啲，有配埋浴缸咧，呢啲先正啊嘛。嗱，其實呢啲位置咧係真係你整體唔使多一間書房，唔使多一間書房，因為下面已經有書房啦，1樓已經有書房啦。你喺2樓咧，直接做成一個大嘅房間，然之後洗手間咧都預留埋，咁就靚啦。啊，成個衣帽間左右2點分開，呢個係衣帽間嚟嘅。啊，左右男女分開，咁啊夠晒用啦。出邊咧仲有一個細嘅騎樓、細嘅露台嘅，咁呢個係連埋上面嘅天台嘅。我哋呢個單位咧係電梯嘅，咁咧佢就冇送到50到70平方嘅天台。咁如果我哋買嘅而家現時買嘅其他嘅上疊單位咧，佢係其實有送一個50到70平方嘅天台嘅，呢個係免費贈送嘅。啊，係大空間可以俾我哋 BBQ 啊，可以俾我哋自己使用嘅，仲有花花草草呢啲都冇問題。啊，咁呢一間咧就已經買咗㗎啦。如果係電梯嘅168平方嘅單位咧，就係155萬嘅。
但係如果我哋樓梯嘅上疊咧，即係冇電梯嗰啲咧，就200平方嘅，200平方咧，佢係做到咩價錢咧？係138萬就可以買得到㗎啦，無批嚇。如果你需要裝修咧，就168萬就可以買得到。當然啦，樓梯嘅上疊咧面積會比呢度大多32個方，即係佢係200平嘅，會更加大，成個空間會更加大，但係價錢咧會更加平到20零萬到啦，平到20萬到啦大概。咁佢就少咗部 lift 啫。啊，呢20萬咧，其實到時你自己裝 lift 咧都有得剩嘅，明唔明啊？咁所以我哋睇完呢個，再睇一睇下面嘅一個下疊 ，OK，let's go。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來到嚟呢個下疊嘅別墅啦，喺12棟嘅，咁我哋所見到嘅呢個咧就係公共嘅前花園嚟嘅，係啦，咁我哋入到嚟咧，先係屬於下疊嘅空間，同樣都係一梯兩伙嘅，咁呢個下疊咧就總共有成250平嘅面積，係好大嘅。咁佢下面咧就有一間房嘅，上面咧有2間套房，總共有3間房嘅。總共有分為3層，我哋先睇一睇呢間房間先。呢個房間咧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有3面窗嘅，咁對翻出嚟就係我哋公共嘅花園。咁我哋轉翻出嚟可以睇一睇我哋嘅玄關位。其實呢個玄關位咧都好大嘅，咁我哋擺咗門前嘅一個3立架鞋櫃，都係足夠大嘅。呢個位置咧仲可以做埋一個背景牆，入門咧翻嚟屋企咧都好溫馨嘅。成個廚房咧 L 型嘅都夠晒大㗎啦。3件套全部包埋。我哋而家嘅裝修咧就係包咗呢個包裝修嘅，就係大概係30零萬到40萬之間啦，一個套餐。咁呢個咧就係屬於前花園一個細露台啦，望翻我哋公共花園嘅。OK， 我哋睇完呢度咧就可以嚟睇一睇呢個空間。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嘥咗嘅，因為呢個位置咧佢係空嘅，但係咧佢係有啲嘥咗啲位，咁咧就配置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喺入面啦。咁我哋嚟到呢個廳嘅位置咧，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上面咧係打通嘅，咁咧都有6米層高㗎啦，6米高，但係間隔咧係有啲奇怪嘅，因為佢有啲柱咧係比較多，所以呢個戶型咧佢做唔到市正。成個廳係好大㗎啦，只不過佢簡單裝修就擺唔到，即係仲未擺呢啲家電啊、電視啊呢啲嘢咯。成個露台咧都好闊落嘅。對住我哋嘅後花園，咁呢個後花園咧就係下疊嘅一個最大嘅賣點啦。因為我哋下疊先有後花園嘅，呢咁大嘅空間咧都係屬於贈送嘅。呢個就係後花園嘅位置啦。中意種啲花花草草嘅朋友咧，可能就會比較中意啲下疊嘅戶型啦。但係整體嚟講，我覺得間隔由間隔嚟講，上疊會靚過下疊好多嘅，因為上疊完全夠市正，呢個唔夠市正，因為啲柱太多啦。我哋落去下面睇一睇呢個地下負一層咧，就知啦。佢成個間隔咧，其實又有2條柱咧打落嚟嘅。咁我哋落樓梯咧，呢個位置咧就係負1樓啦。負1樓咧，大家會見到咧，落樓就係有2條柱喺呢度噶啦。咁所以呢個戶型嘅最大弊端咧，就係呢個位置，呢個係要扣分嘅有2條柱喺度嘅，擋住晒㗎啦，即係所以佢就唔到市正嘅單位。但係下面點樣改造咧？係中意打麻雀嘅或者係打桌球嘅，下面可以改成一個麻雀房或者係桌球室或者係影音室。影音室嘅話咧，下面我建議裝修成一個下沉式嘅，咁樣唱歌或者係睇電影就非常之舒適啦。而呢個空間咧，仲有多咗一個樓梯位喺呢個位置，可以作為一個儲物間，細嘅一個儲物室或者儲物間都可以嘅。250平咧，佢要賣到230萬嘅毛坯價錢，即係接近1萬蚊1平方㗎啦。性價比嚟講，呢個戶型咧係唔高嘅。
所以佢呢個戶型咧，而家剩低嘅單位都係算比較多嘅。通常嚟講，啲客戶選擇睇完上碟再睇下碟咧，一般都如果唔係中意下地下室嘅或者係後花園嘅呢啲咧，就唔會中意呢個戶型啦。嗱，上面嘅一個戶型咧，大家就可以見到咧，並不是咁理想啦。因為佢嘅房間咧，我覺得整體嚟講係細嘅，細嘅，成個房間係大嘅，但間隔咧就唔算話咁理想。因為佢呢個位咧，可能係用嚟做衣帽間啦，或者係做衣櫃嘅位置啦。但係間主人房咧就細咗啲啦。配置埋一個露台嘅，咁露台望翻出去咧，都係花園嘅景。嗱，咁我哋對翻出嚟呢度咧，其實呢道門咧係2樓嘅位置可以直接入嚟嘅。咁呢個門咧通常都係鎖住嘅，所以呢個都係成個戶型奇怪嘅地方咯。而呢個位咧係好長嘅一個走廊位，係嘥咗啲空間嘅。咁咧就有個洗手間啦。佢上面2間房咧都係套間嚟嘅。咁佢係做到3房2廳3衛啦，係3個洗手間嘅。嗱，呢個都係套間嚟嘅。呢間房嚟講係正常㗎啦。做到最市正嘅房咧就係呢間房啦。雖然佢用嘅空間比頭先第一間房2樓嘅第一間房細少少，但係佢整體係夠市正唔會奇奇怪怪。通常你擺衣櫃喺呢個位置或者擺擺個孖白床或者2米乘2米喺3邊都冇問題嘅。咁呢度2樓仲埋多咗一個露台嘅位置。咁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路面嘅景觀啦、綠化啦、內園景啦，同埋自己嘅一個後花園嘅景觀嘅。嗱，咁成個單位如果係250方230萬咧，就會比上碟會爭少少啦。因為上碟咧，如果係你揀冇樓梯嘅嗰啲單位咧，就上碟單位只先係大概係138萬就可以成交到啦，冇批價。如果你要裝修咧，就168萬都可以買得到嘅，係好有性價比嘅。因為佢30萬咧，加多30萬咧就大裝修，而且呢個裝修款咧係可以直接俾你按揭嘅。咁你總共咧都係可以1.5成首期去買，但係呢個裝修款咧係唔需要全部 full pay 去俾嘅，係可以直接按揭嘅。即係譬如話30萬嘅話咧，你都係俾翻4萬5萬出嚟裝修就得㗎啦，係好有性價比嘅。咁所以呢個盤咧係打造成個中山或甚至乎珠海中山唯一一個最低總價嘅別墅，亦都係唯一一個大精裝修最低總價嘅別墅啦，就喺呢個位置啦。而且係屬於神灣嘅中心地段，所有嘅商業配套全部齊晒。我哋有自己嘅商場啦，有1+1就喺樓下啦，咁有埋巴士可以直接翻去香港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優勢嚟嘅。咁如果係即係想揾一個地方係想退休居住嘅，或者甚至乎你一定要別墅嘅，咁中山呢個位置咧，30分鐘翻到香港口岸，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即係翻香港可能個半鐘啦，就可以分到噶啦。咁咧係好有性價比嘅。同埋我哋頭先去飲茶咧，頭先都講過嘅開頭去飲茶，9個餸4個人先食咗180蚊咁係好有性價比嘅。如果呢一餐我喺香港至少400幾吧，我唔知可能係啦。咁所以呢個區域咧係值得香港人過嚟退休居住嘅，而且係別墅100零萬，有5間房。如果你唔大改造情況下，上碟有5間房嘅，所以138萬咧5間房任你揀。咁而家咧就你睇完呢個視頻，有興趣嘅打聲聯絡Kelvin，上面有我嘅微信或者 WhatsApp，你直接可以掃碼，咁掃完呢個碼咧就可以聯絡到我噶啦。拜拜。